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嘅頻道。我係惠州半日單入實地有幾東。大家好，我係阿玲。嗱，今日咧係呢個9月20號啊。咁呢個颱風咧，呢個米娜就啱啱就已經過晒境㗎啦。就因為對我哋呢邊咧多少有啲影響吧。今次唔好話多少，其實呢度你話呢個多少嘅話咧，就要提醒我哋嘅觀眾朋友，每當即係呢個颱風過嚟嘅時候，假如你有車，盡量就要停落去室內，因為我哋同事有部車嘅話咧，咁佢個車仔咧亦都冇停入到去地下停車場。咁咧就俾啲樹吹冧咗，就砸咗喺度。就砸咗玻璃，個擋風玻璃係壞咗嘅。因為有啲可能新栽咗冇幾耐嘅樹咧，就冇咁穩，冇咁穩，根冇咁長啊。所以就係倒咗嘅。其實今次個風唔係好大，但係咧個風力持續咁吹啊，就會吹到啲樹嘅話咧不斷咁樣傾斜。係啦，就係所造成嘅影響咧，就係呢樣嘢咯，就係會風大雨大，即係比上次嗰一次咧係會勁啲嘅，因為今次咧係同我哋呢度咧，即係風眼啊離我呢個位置咧最近嘅時候，差唔多係50公里左右吧，即係去到我哋雙月灣再向前少少嘅位置嗰啲登陸，或者喺汕尾嗰啲地方啊，所以今次咧就係的而且確係勁啲咁啊，但係咧就喺度都同我哋各位啲屏幕前邊嘅十里銀灘業主咧，亦都報個平安。咁我哋十里銀灘咧就除咗你話頭先話有啲樹冧咗之外，就冇其他咩影響噶啦。所以大家係可以完全放心嘅。係跟住落嚟，接住落嚟仲有一個咧叫做華加沙，又係一個新嘅颱風。呢個好勁。即係目前嘅話咧，預測到佢可能吹過嚟廣東，有可能到16級嘅。係啦，咁即係好犀利嗰個風球。咁咧，大家如果係睇到呢個新聞嘅時候，記得喺十里銀灘呢度有樓嘅，翻嚟關下門窗。咁如果係唔得閒翻嚟嘅話咧，睇下可唔可以入去，咁可以打電話聯繫我哋，咁我哋可以去幫手去關下啲門窗。係啦，冇錯，我哋公司咧係有20幾個同事嘅，係可以幫大家去做呢啲咁嘅事嘅嚇，免費嘅，唔使錢。如果有需求嘅隨時 call 我哋，好嘛？嗱，咁呢樣嘢就同大家匯報咗啦。咁今日咧就樓就仲未拍，咁我諗翻諗去因為依家呢排嗰個維港半島6期啊，嗰個149個戶型咧的而且確幾好。然之後一棟嘅話，我哋仲未拍過俾大家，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就帶大家上去6期維港半島。睇下一棟嘅149個景觀究竟如何，價格如何，好嘛？咁啊，同我哋之前拍嘅62棟嘅149可以做個強烈嘅對比咯喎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就跟住鏡頭一齊出發上去睇下。係。咗呢個維港半島嘅一棟樓上噶啦，兩梯三房依然係兩梯三房。咁依家咧係下午嘅5點幾噶啦，所以就天開始暗落嚟。正常嘅話，一入到嚟呢邊咧係有成面都係可以做呢個鞋櫃位噶啦。因為颱風啱過完之後，依家呢個天氣都唔係話十分之好嘅，所以光線多多少少有遮擋。其實平時係好光嘅，係好光猛嘅。咁我哋呢個咧就係一個向北邊嘅一間客房嚟㗎啦。一入門左邊向北邊嘅客房，跟住我哋再嚟到呢個餐客一體嘅大樹廳。嗱，呢個開間係都好闊落，都夠嘅。但係最吸引我嘅咧，呢隻景觀。少少嚟呢個位置，從左到右俾我哋觀眾朋友睇下。呢個景觀啊，真係會更靚，
睇得更全面啲。係啦，嗱呢一個景觀咧，就真係呢個綠旗維港半島嚟講咧，即係為數唔多南向咁靚海景嘅一個樓宇嚟㗎啦。好彩你加咗個南向啫。咁係講係南向啊嘛，因為南向咧，因為有啲觀眾朋友咧，佢話佢驚西曬啊，驚熱啊，咁啊驚咧，咁就可以買南向嘅。咁我哋南向咧就一樣有一線無敵海景樓嘅，係嘛？一樣咁靚。因為維港半島咧，大部分嘅樓佢嘅景觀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只不過咧，你話去南向佢唔會西曬嘅咧，相對嚟講就係得幾個戶型咁解。149、115呢兩個咧係唔會西曬嘅，因為211咧都係會有得西曬㗎啦。或者仲有就係後邊細啲嘅100平方戶型啊，同埋139啊嗰啲咧都係有講錯咗嘅。唔夠專業啊！我哋質疑佢211係最西曬嘅。咁我都怪嘅，211都係有西曬啊！呢啲唔係有啲係最曬。嗱，跟住我哋再介紹翻一個內籠啦。嗱，呢啲咧都係一個發展商嘅一個交付標準嚟嘅。呢邊咧呢個岩板牆係有㗎啦，帶咗嘅。咁啊天花咧都係做咗啦，呢個嘅假天花，包括埋呢啲牆身咧，佢係做一個灰色嘅一個格調嘅嚇。係，我哋依家拍邊套咧，佢就係賣邊套嚟嘅，即係我哋拍到嘅係點樣咧？到時交樓嘅標準嘅時候就係點樣嘅。如果有啲甩漏咧，咁啊發展商會搞掂咗嘅，再交稅俾大家嘅。係。跟住入到嚟呢邊咧係佢嘅一個大廚房。擺3門大雪櫃都冇壓力啊！唔好話雙門啦，係咪？跟住呢啲廚房3件套咧都要認真同大家講下㗎，都係方太嘅。抽油煙機啦，煮食爐啦，唔好擋住。呢個咧係佢嘅消毒碗櫃啦，跟住你個星盤啦，洗菜盤啊、水龍頭呢啲都係靚嘢嚟㗎啦！依家你睇下有幾多個呢個廚房係有咁大個窗㗎，咁大個明窗嘅。不得不講，你依家仔細咁講咗呢個洗碗機呢個消毒碗櫃之後，我覺得開發商有啲小氣咗。洗碗機依家好流行㗎啦。咁你同發展商提下意見啦。跟住嚟到呢個北邊嘅一個生活露台，望出去係望山景嘅。景觀嘅話，尚算可以。咁隔離呢度好似有個爛尾樓咁嘅感覺，閣下如何應對？呢個係佢準備起嘅2棟，咁佢依家咧係發展商咧係每一個項目咧都係自負盈虧嘅。咁佢哋依家起咁快咧，咁佢嘅工程款咧，咁又要拖住噶嘛，所以咧咁佢就等前面啲樓賣到七七八八啦，然之後咧收翻啲錢啦，再慢慢咁起2棟啊、3棟啊、5棟啊、6棟啊咁樣嘅，明白嘛？即係逐步起，因為如果依家個市道賣又唔係去化速度唔係咁快，但係咧就係咁大力興建嘅話，到時拖死自己噶嘛，係咪先？驚唔夠資金繼續去發展，就冇乜必要係咪？即係呢啲人哋發展商咁多人諗肯定係有個道理嘅，更完善啲嚇。咁再講翻層樓啦。我哋依家再睇翻咧，呢個係向南邊嘅一間客房嚟嘅，直接可以推翻出到呢個主陽台。瞓喺張床一樣係望到咁靚嘅海景嘅。私密度係非常之高㗎啦，呢啲樓係嘛？再睇翻對面呢個咧係佢一個公共洗手間嚟嘅，即係南北對流咧，佢就係南北對流。因為依家個窗打開之後咧，其實係頗大風啊。咁我啲秀髮會唔會喐啊？係涼爽嘅，你啲唔通你想講我嘅唔係秀髮？再睇翻嗱，呢間咧係佢另外一間客房，都係向北邊嘅，即係成面都係窗。所以佢個採光咧，真係做成間係做到非常之好嘅，非常之靚嘅，係嘛？呢啲飄窗位咧，呢啲全部都係贈送嚟㗎啦。咁我哋嘅冷氣機嗰個窿位咧，都係預留咗嘅，插座啲都係預留咗嘅。再睇翻就最大嘅呢間主人房啦。呢間主人房真係夠大 ，king size 嘅床啊，3邊落床啊，咩衣櫃啊，全部毫無壓力。對於呢間房嚟講，係嘛？然之後呢個飄窗位呢啲全部都係贈送埋嘅，一樣係南向望住咁靚嘅無敵海景。即係我個人生，我覺得總要有翻套維港半島。
即係越拍我越中意依家。你第一次拍嘅時候，你話你人生總係要一套211，跟住你又話你人生總係要一套193。而家一個買唔起嘛，咁啊呢啲個149嘅話，咁我努力個3-5年嘅話就可以俾個首付啊嘛。太冇志氣啦，我借俾你啊嘛。嗱，你講嘅喎9出13歸咪係咯。呢個係佢主人房嘅一個洗手間嚟嘅，哎呀係3段式嘅，吉吉聲喎。呢個箱會唔會整好㗎？會，肯定會。大家睇樓嘅時候，呢啲即係細節上邊嘅問題，真係留意一下。即係假如好似啲門啊咁樣，最好去推佢，打開下。假如有問題嘅話，現場嗌嗰啲開發商去搞掂佢。有二手房都冇問題，二手房嘅話咧，睇下個業主肯唔肯搞掂佢。如果唔肯，咁啊自己要計多筆數，係嘛？係啦，咁啊呢啲嘢咧包喺屋企東身上啦，即係要維修啊係好 easy 嘅嘢嚟嘅啫，係不值一提嘅。咁啊，攝影師再推下鏡，我哋轉頭再講下呢層咁靚嘅單位，依家究竟賣緊咩價格？層樓展示完俾大家啦。咁呢啲咁新嘅樓咧，我哋真係而家個天氣有少少暗啊，就唔好話有啲窿窿罅罅去揾佢啦。咁我哋現場覺得呢套樓係 OK 嘅，過嚟睇樓嘅時候，我哋再一齊去揾下呢層樓到底有咩地方需要整改，要去修過嘅，係嘛？咁咧佢嗰個價錢，因為呢個樓嘅景觀咧，真係非常之靚㗎啦。景觀係冇得彈嘅，絕對冇得彈。係。但係咧，我哋要睇翻嗰個價格，因為維港半島大家都知嘅，確實佢做得係比較高端啲，因為個海景咧非常之靚，係嘛？但係要睇翻個價啊嘛，價到底係幾多？即係阿寧呢啲咁嘅專揾問題嘅，都揾唔到嘅。我唔係咁嘅人嚟㗎，唔係專揾問題嘅人都揾唔到問題，你就知呢層樓如何啦。即係我夠膽講呢咁嘅樓咧，除咗個價格之外，全部都係優點，係咪？樓層好啦，方向好啦，戶型好啦，採光好啦，通風好啦，社區好啦，海景好啦，真係朝向亦都好，係啊，真係冇咩得挑剔嘅。即係佢咁講嘅意思咧，我估計佢嫌個價貴。唔係嗱，以前係好浪嘅個價格，真係好浪嘅嚇。咁佢個原價咧就係2680986蚊嘅，就呢套樓所以咧我話計得好精緻喎。所以話呢個係佢原價備案價，所以我話除咗個價格之外，真係全部都係優點。即係你嫌佢貴啊嘛，286萬梗係貴啦，268萬梗係貴啦，係咪先？成3嚿啊，大佬再買埋傢俬。觀眾朋友，依家咧發展商攞出嚟，佢依家終於認清事實，依家攞出嚟價格係平咗啦，依家唔使2字頭。198萬啫，就可以買低呢一套咁靚仔嘅一線無敵海景，冇任何缺點嘅一個靚樓。我突然之間發覺聽你講嘢，好似即係聽下有一種即係吊頸要瓜嗰陣時咧，突然之間嗰啖氣硬係就吞唔落去，要聽你講完佢先得㗎喎。你唔好左右到我哋啲觀眾朋友。嗱，觀眾朋友198萬呢套單位，即係我哋嚟講
即係成個十里洋灘嚟講，可能講係4房單位，即係無論啲積啊同埋呢個對流啊、採光啊、景觀啊，呢套單位咧就真係無可挑剔。即係如果你嘅預算budget係夠嘅，係認可呢個十里洋灘6期維港半島呢個品質啊、圈層啊，係覺得佢係有呢個價值嘅咧，咁啊歡迎大家過嚟睇下。呢個單位一定係唔會令到大家失望嘅。係咁，大家咧如果係睇啱呢套單位咧，我個人建議大家就，因為我哋拍過幾期呢個149嘅，就去對比一下，因為佢嘅價錢咧相差都有個幾十萬嘅。但係喺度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先，因為呢個61座同埋61座嘅呢個28樓咧係149咧賣咗噶啦，然之後62座嘅24樓嘅149都係賣咗噶啦。依家咧係得翻2套14樓嘅嗰邊啊，2套14樓同埋呢套16樓，大家可以對比下，睇下究竟邊套會更適合自己。睇之前咧，即係去對比下個海景，你中意邊隻海景，然之後咧再諗翻個價格。即係唔好一時衝動話，個海景真係好靚啊！即時攞佢啦咁樣，係嘛？我覺得要經過即係自己去深思熟慮，係去睇過對比過，即係邊套啱嘅，邊套係優惠啲嘅，OK 嘅，係嘛？因為個海景你話相差好大話，其實冇話相差到非常大，夠用就好，即係適合自己最好。都係最前排嘅一線海景嚟嘅，所以咧個價錢相差有幾廿萬，大家咧買嘅時候可以慎重去考慮下呢一點。咁咧啱先咧OK 東咧就話我去揾呢啲問題係揾唔到啦，其實唔係我只係覺得佢講咗嗰句好簡單嘅問題 ，so easy， 有咩問題揾我 OK 東係嘛？咁大家到時買一樓有咩問題揾開發商解決唔到嘅就揾 OK 東，即係 easy 嘅問題咪 OK 東，easy 嘅問題，咁一啲根本性嘅咧，我哋係冇辦法解決咧，咁就唔好意思，但係我 OK 東呢份人咧，即係亦都係出咗名嘅，就係一個熱心腸嘅人嚟嘅，即係我係怕人哋蝕底嘅人嚟嘅，所以可以揾下我哋都得嘅，冇問題嚇。唔係你咁講完之後，好似我感覺到自己係一個好卑鄙嘅鐵公雞咁啊！唔好浪費我哋啲觀眾朋友時間啦嚇。咁今集內容咧就介紹到呢度啦，最後再同大家講翻聲，今次呢個颱風呢個米亞咧，對我哋呢度咧暫時係冇咩太大嘅影響，就已經颱風過咗噶啦，所以大家唔使擔心，好嘛？即係聽日係禮拜日，如果想睇樓嘅，咁亦都可以隨時預約我哋，我哋會喺深圳啊、羅湖啊、同埋蓮塘啊，都會有車去接送大家過嚟嘅。咁其他就唔多講，今集內容介紹到呢度。如果係中意我哋呢個頻道，亦都可以繼續咁訂閱我哋，我哋會陸陸續續去發更加多唔同類型嘅房源嚟俾大家。最後，認咗 OK 東，買樓更輕鬆。多謝各位。